投資咗430億嘅銀河綜合度假村入邊，就一個600幾蚊嘅下午茶，到底可以食到啲乜嘢啊？你睇佢啲射到入邊咧，滿晒射晒出嚟喎，啲水真係浪費晒咯。咩啊？啲水循環㗎，你好似未見過世面咁啊！大香嚟，夾他。哇！咁膠質嘅，呢度就係51樓嘅麗思酒廊。你覺唔覺得喺呢度食下午茶咧，空氣都好啲嘅？覺啊，你睇下銀河景色喺呢度一覽無遺，空氣都清新啲。呢度人煙稀少，非常安靜。500幾蚊一個下午茶，好難人煙稀少喎。怕咩啫？又唔使你俾錢，我請你啊嘛。兄弟們第一個出場係2杯嘢飲，我呢杯係摩卡，佢嗰杯係甲巴煎奴。唔係呀，我嗰杯係律基啊。全部上齊了。第一個出場，笑口常開。呢個好食，好絲滑又有層次感。第二個出場，廣滿新春。好清爽，呢個都好食。呢個係鹹嘅，佢個名叫財源滾滾，係鵝肝毛士整嘅。呢個鵝肝味好重 ，OK。呢個係包羅萬有，你睇下幾精緻。呢個完全冇味，可能我食咗太多甜嘢同鹹嘢，所以建議大家過嚟咧先食到呢一個先。呢個就係福星高照，係蔓越莓加白朱古力。呢個係滿福乾坤，佢用低溫慢煮牛、XO 醬同埋烤蘑菇整嘅。呢個好食，真係好食。不過大家記得一定要趁熱食。你睇呢個大吉大利嘅造型係咪好靚？差唔多食完咯喎，你覺得呢度 O 唔 OK 啊？呢度啲嘢食 OK 啊，冇乜人又夠晒靜，而且呢度好高，望出去個風景又好好。唯一嘅缺點咧，呢度要加收15，人均超過300蚊。哇！呢個缺點有啲大喎，唔怪得呢度咁安靜啦。原來係專門接待高端人士嘅。一共消費618個7，每人消費309個3毫半。咩啊？你唔係諗住我 A 俾你啊？冇可能㗎喎！咁又唔使下下男仔請嘅。我唔係諗住請你啊，我係唔想同你 AA 制咋。冇得救，點啊？有冇覺得自己今日高端咗？想了解更多澳門高端嘅吃喝玩樂，記得關注我。